呢個價位嘅，我真係好耐冇食過咁高消費嘅餐。係啊，我哋成日都係食嗰啲百零蚊啊，係咪？今日點解咁捨得咧？因為咩啊？ Happy birthday to you 就係我生日啦，咁就嚟食自助餐啦，慶祝下。拍片當日係11月8號，即係我生日。我第一條上喺 YouTube 嘅片呢，就係2022年11月7號，啱啱好3年，時間真係過得好快啊！直至今日為止，我上咗喺 YouTube 嘅片呢，已經係超過1000部噶啦。哇，我都覺得好驚訝。喺呢3年裏邊呢，我都有好多得着嘅。我由一個電腦白痴呢，要去面對點樣去剪片，點樣去做聲效，點樣去做效果，點樣去做封面，我都係慢慢咁學習。咁希望大家唔好見笑啦。拍片容易，剪片難啊！日以繼夜，夜以繼日，都係喺度剪片。但係令我開心嘅呢，就係有時喺路途上撞到啲網友，大家一齊傾偈，感覺好親切，就好似朋友咁樣。除咗偶爾撞到網友之外呢，你哋睇片嘅留言呢，對我都係好大嘅鼓勵，感覺好親切。所以呢，忽然間呢，覺得自己多咗好多朋友啊！我想借呢個機會呢，感謝一直支持我嘅網友啦，有你嘅關注同埋支持呢，係真係俾我好大嘅鼓勵嘅。我亦都多謝批評我嘅網友啊，有你嘅留言，讓我鞭策自己做得更加好，感謝你。最後呢，就要多謝幕後功臣啦，就係阿 Ken 啦。雖然佢唔出樣啫，但係佢俾我好多支持嘅。我係電腦白痴啊嘛，我所有嗰啲電腦知識啊，點樣整啊，都係佢教我嘅。因為我哋大家都有份正職啦，邊個有時間就邊個剪啊。咁平日佢返緊工就我自己剪啦。咁遇到問題我都係揾佢嘅。咁我就好感謝佢啦，同埋好感謝阿 Ken 呢，一直對我嘅包容。非常感謝，唯獨你一個是不可給取替，是我生命裏的一切。哇！感謝你阿 Ken，同埋感謝大家網友。